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雞翼嚟同大家分享一個開胃又好味嘅餸菜啦。咁雞翼就最簡單噶啦，又唔使切又唔使剩，解咗凍之後洗乾淨就用得噶啦。咁通常揀雞翼呢，就唔好揀有紅點嘅雞翼啦，因為通常喺農場呢啲雞要打針，全部都係打喺個雞翼度嘅。咁如果係有紅點嘅雞翼呢，就證明係打咗針，啲藥水未散晒，咁所以呢隻雞翼就會有紅點啦。將雞翼索乾咗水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先。跟住我會切幾片薑片啦，令到個餸香啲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煮雞翼嘅 idea， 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切好咗啲薑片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另外呢，我呢度準備咗一個檸檬啦，但係煮呢個餸呢，我通常就用2片檸檬就夠噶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食酸啲嘅話，可以落多啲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評論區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你哋一齊分享噶。開着咗一個大火啦，跟住將薑片同埋檸檬擺埋落個鑊度，將一支500ml嘅可樂倒埋落嚟。我會將呢個食譜嘅所有用料 list 咗喺下邊描述欄同埋呢條片嘅最後嘅。咁如果你哋煮呢個餸嘅時候，就可以打開描述欄或者係將條片拉到最後，咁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至於調味方面呢，我會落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豉油啦，1湯羹嘅老抽啦，同埋1粒大概10個 gram 左右嘅冰糖啦。如果你哋冇冰糖嘅話呢，落1湯羹嘅砂糖都得嘅。個醬汁開始滾啦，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將啲雞翼擺埋落嚟啦。將啲雞翼反下佢先，等佢每一面都可以沾到啲醬汁。我覺得可樂呢係甜中帶酸嘅，所以我會落翻少少嘅冰糖嚟調和翻個酸味嘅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用細火將雞翼燜8分鐘，令到佢熟透。好香啊！燜咗8分鐘之後嘅雞翼已經聞到好香啦。睇下啲雞翼已經燜到好靚咯，但係呢，唔知佢已經熟透未呢？等我試下佢先。我會用隻筷子篤落個雞翼度啦。咁如果係冇血水流出嚟呢，就證明隻雞翼係熟咗噶啦。而家呢，我會將啲雞翼夾起咗去備用先。將個火開到最大，我要用最大火呢嚟將個汁收翻結佢嘅。收汁嘅時候呢，要記得一路煮要一路攪住佢，因為個汁係甜嘅，佢係好容易燶嘅。將個汁收到可以掛喺鑊鏟上面嘅狀態呢，跟住我會收翻個細火啦，跟住將啲雞翼倒翻落嚟翻炒，令到個醬汁呢可以包住啲雞翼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食啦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咁好味嘅雞翼啦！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！